香港關愛會已經成立咗14年啦，咁啱今日我哋關愛長者服務計劃就係第14輪嘅最後一次，我哋再次喺油麻地花園酒家設宴款待，接受我哋供養嘅長者，同埋答謝我哋嘅員工。我同我 Wing 已經參加咗呢個計劃好多年噶啦，所以我哋好清楚會長 Raymond Sir 唔單止想為香港貧困嘅長者出一分力，重點更加係希望我哋參與呢個服務嘅時候行使六大真心。我哋嘅社會而家咧係好需要呢一種人性嘅光輝美善。每位員工都接受過我哋嘅培訓嘅，所以佢哋話好多謝呢班婆婆俾我哋供養佢哋，我哋先至有機會積善積德。身體健康，我哋愛你。所以我哋梗係大派禮物報答所有嘅婆婆，同佢哋玩遊戲，仲請咗位魔術師氹佢哋開心添。每次為期半年嘅服務梗係冇咁快完結啦，期待我哋下一次招募更多嘅員工，尋覓更多有需要接受服務嘅長者，俾我哋關愛你。歡迎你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點讚同埋分享，有你嘅支持係令到我哋更加有正能量，繼續幫助更多有需要嘅人。